以下节目内容纯属嘉宾及主持个人意见，与本台立场无关。我哋身处喺嘅世界，并非你哋肉眼所见咁公平。似乎表面上有充足嘅选择，但系实际上背后已经精心策划，充满阴谋同计划嘅呢个世界，而家等我哋同你去揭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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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揭露。阴谋背后。俾大家或者送上俾大家听咧，啊，唔知道大家记唔记得咧？嗱，上一集咧，我哋咧就讲咗临尾讲咗个 case 啦，就讲一个海军陆战队嘅叫阿 Brandon 啊，咁啊无啦啦咧就俾人哋啊喺个社交网站度讲咗啲嘢，就话点样玩套卡，吓咁住咧就俾人拉咗，无啦啦又，咁究竟佢玩到咩卡？咁神秘要令到佢俾人拉嘅咧，就系我之前都讲过嘅光明卡啦。咦，咁犀利嘅呢套卡？但系我哋有少少大头虾，一开头嗰个时候，好似咧，我觉得咧呢一集咧，好似啲 part two 啊 part three 咁。我哋原来我哋名都未讲，我谂一有冇点解咧？有啲即系听众咧，可能就系听第二集，可能就未听第一集啦。我自我介绍翻先啦，我叫 Adam 啦。咁我两位拍档，一个就阿金啦。你哋好，我系阿金。我是阿狗一个就是狗。哎呀，我都未讲，你讲完啦，梗系啦，抢麦啊，抢麦啊。OK， 嗱，系啦，咁头先阿狗都讲咗啦，就系、是之前第一集嗰个时候，佢讲咗一个叫 Brandon， 咁点解会被政府捉咗咧？其实佢哋玩紧，佢搵咗玩紧一套卡，就叫光明卡。咁我谂听众如果听过我以前嘅节目嘅话咧，咁其实基本上都。有一啲概念嘅关于光明卡嘅嘢，唯有新嘢先好讲，又讲光明卡，等人啲听众听完话，咦？啱啱想讲就系、是、基本上咧，嗱，唔好失望听众，唔好话吓，唔系啊嘛，你又讲光明卡，又讲光明卡，系啦，又讲又讲光明卡，嗱，其实咧就有一啲嘅网友好好啊，亦都好心水清啊，佢同我讲，或者甚至乎我呢兩位拍檔都咁講咧，原來咧喺出邊嘅媒體啦，或者甚至乎網台咧，其實唔係真係咁多人去講光明卡依套卡。蘇花聽過咁耐，最詳細都係你講嗰次咯、哎。真係捧場，多謝。所以很好引人入勝，好想知道，好想聽多啲。依、這個亦都係事實嚇，因為出咗街之後咧，即係以前嗰集咧出咗街之後咧，其實個 feedback 係唔錯嘅，真係好多人都去想揾一套咁嘅卡啦，亦都好想啲人都喺度講緊啊，究竟有一啲未知道嘅嘢，或者未知道嘅卡嘅话，有啲咩解读嘅方法啊，或者甚至乎，因为佢始终都想系去睇下究竟有一啲嘅卡有啲咩玄机，可以话翻俾大家听，有啲咩世界嘅大事将会发生。嗱，发生咗，我哋就可以叫proof 到呢啲卡，咦个真伪性几高喎、啊，系啦，冇错啦。咁其实咧，我喺今一节咧，应该咁讲啦，或者讲翻，因为我哋三位咧都想，有啲嘅听众未必会接触到光明卡，亦都未必会听过我以前啲节目嘅。咁我谂我用好短嘅时间去介绍翻，究竟光明卡系咩一回事咧？咁嗱，其实光明卡好简单，就系、是。佢嘅開始嗰個時候咧，即係啱啱頭一次發行嗰時候就1982年嘅，咁一個男人啦，一個美國人咧叫 Steve Jackson 嘅人，咁就去出
版啦嚇，叫可以我應該叫出版呢個光明卡啦。咁啊，光明卡其實個玩法咧，我上次以前咧我都講過咧，就係話其實好似一個大富翁嗰個玩法咁樣嘅嚇。咁、就三個人又得，四個人又得，兩個人都得嘅，但係又唔係咁好玩啦。咁我都咁講啦，以前都係咁講，而家都係咁講啦。我唔想喺度點樣教人哋點樣玩光明卡啦嚇。其實坊間是有 manual 可以 download 嘅，其實基本上我哋都可以放嗰條 link 上去啊，可以嘅，係啦，可以嘅，有興趣嘅個 manual 都可以放上去都得，係啦。咁我想話翻俾大家聽，嗱，點解由1982年去到2001年，其實呢段時間咧，其實光明卡嗰個銷售情況咧，其實唔理想嘅。嗱，點解咧？好簡單一個解釋嘅啫，就係因為光明卡其實話咗 Illuminati Game Card 咧，其實係。有興趣光明卡嘅人，或者有興趣去研究光明會嘅人咧，先至想買，或者有個衝動會買呢一套卡去睇究竟啊，你講啲乜嘢咧 ？Steve Jackson 咁樣。咁所以其實咧，82年至到2001年咧，2001年嘅時間咧，其實你想點樣買都得嘅，即係網上邊咧講緊，甚至乎我聽過有啲人講咧，歐洲嘅一啲嘅。專係買啲 board game 嘅地方咧，其實都有得買嘅。咁當然係要有興趣先買，因為其實套卡咧，你圍翻起港幣都幾百蚊嘅。係㗎，都幾百蚊㗎。係啊，同埋佢要分咗好多款㗎嘛，其實，即係你買一盒卡 game 可能都係百零二百張，但係佢成套有成600多張嘅喎。我諗我開始嗰個時咧，我都想講翻少少，我真係好多謝依兩位主持嗱，點解咧？今日我錄音咧，其實我諗住係1點開始錄嘅，但係因為有啲原因就有啲嘉賓又上嚟啦，咁有啲我要補錄啊成啊，其實佢哋而家咧係夜晚8點鐘，唔好咁講，唔好客氣，唔係啦，唔係依個要講，真係要講嘅，我真係好 appreciate 你哋嘅專業精神可以咁講啦，唔係鋪獎你哋嘅，因為點解咧嗱，聽眾就當然嘅未必知啦，或者話翻俾大家聽咧，其實佢哋真係。在個 office 度，用了7個鐘頭啦，我可以咁講，7個鐘頭嘅時間咧，去排緊啲卡啊，因為其實佢阿九亦都好用心良苦地咧，佢我唔知佢用咩途徑啦，好鬼靚，因為彩色嘅佢啲卡而家編咗咗，我有我嘅 source 嘅，係嘛，仲有質感，又會有 sponsor， 仲有硬刮刮嘅，因為咧頭先我錄音嗰個時候咧，啱啱行過有第二個節目嘅主持咧，佢就以為係真嘅卡嚟嘅添，咁原來係唔係？但係佢哋嗰個 print out 出嚟係真係幾靚嚇。anyway 係唔好講啲嘥曬劇，大家都好緊張嘅嘢啦，係啦。多謝你，OK， 咁係啦，依度我就係即係想多謝翻即係依兩位同事啦嚇。咁其實依兩位主持個專業精神其實對佢每一個嘅。節目啦，今次第二個啫，咁但係佢上一次又好，或者今次都好，佢哋每一次嘅節目咧，真係係好認真嘅嚇，佢哋著資料嘅搜集好充足嘅，咁呢個即係特此喺呢度，即係多謝佢哋先啦嚇。我哋都唔想令啲聽眾失望噶嘛，係啱嘅，呢個係真嘅嚇。因為我哋講嘅卡，其實我哋都盡量想擺翻俾聽眾睇啦。係冇錯，啱，依你講得啱，係呢個同意嘅。好啦，入正題啦，真係嚇，如果唔係俾人鬧噶啦，嗱。我剛才講過啦，1982年至到2001年嘅時間，點解咁滯賣咧？叫做嚇咁點解2001年打後會有多人買咧？咁其實個 turning point 咧，個轉捩點係咩咧？就係、是、其實係用講緊兩張卡嘅。第一張卡嗱，又講多少少。我哋而家講每一張卡，好似頭先阿金話齋，我哋每一張卡我哋講過嘅都會。一張都唔會漏 post 喺個 forum 度嘅嚇，依、這個絕對嘅嚇，所以大家放心，我哋可以開住個 forum 聽亦都得嘅。好啦，咁而家講啦，咁 Terrace Nude 呢張卡咧，其實咧就真係好似911嗰個恐怖襲擊啦，因為都講過啦，佢個世貿大樓佢撞第一個 tower 撞應該係 North Tower 啦，撞嗰個情況。同埋嗰個位置應該係喺嗰個大廈嗰個中間度嘅，係啦。咁喺個 North Tower 度，其實 exactly 係真係好似當時發生嗰個情景嘅，中曬啊！係啊，依個仲要話到1982年出，係啦。但係依套卡係講緊係1982年出嘅。OK， 可能有啲聽眾或者有啲人唔識光明卡或者未見過光明卡嘅，係你點篤都篤中一個咁樣講啦。但係又唔係，好啦，我哋想睇第二張卡咧，就係 Pentagon 啦。
Pentagon， 你都知道911的情況呢，就是說除了是世貿大樓是受到襲擊之外呢，其實是五角大廈，我不知道五角大廈，五角大樓應該是五角大廈的 Pentagon。 Pentagon 這個的、政府那個的、叫做大廈啦，啊、亦都是受到襲擊的、啊、官方機構政府就說架飛機就撞了去，但是很多的陰謀論專家或者甚至乎其他的一些的媒體都講，就話咦有冇機會其實不是咁樣撞落去的，是炸彈爆炸。嗱 ，anyway 呢個我不想拆解啦，因為其實我哋今次講光明卡啦，我就係想話翻俾你聽，其實呢張光明卡個五角大樓咧，就係、是、真真正正真係叫 Pentagon 嘅，就真係畫出咗嗰當時嗰個情況，就係、是、撞機啦。佢 claim 佢哋即係政府 claim 就係撞機嗰下啦。咁所以2001年。之後有一個嘅 blogger， 即係寫 blog 嘅人，就 post 咗兩張咁嘅相出嚟，就依兩張相咧就開始瘋傳啦。瘋傳之後咧，其實咧就多人已經係睇到，咦？點解依張依套光明卡會咁準嘅咧？咁樣好多聯想啊，真係令到係啦，冇錯啦。咁所以咧就令到好多人就覺得多咗人咯嚇，即係我講真。即可能不是阴谋论的人或者研究光明会的人都想了解、啊、都去了解、嗯、有些人就觉得哎几百蚊，好像刚才阿九讲真、嗯、阿九讲真话、几百蚊都是贵，但如果有些人想去叫做去研究或者想去八卦啦，系咯，几百蚊都 OK 啦，吓买嚟睇下啦，咁样可能有咁嘅心态，或者可能睇下仲有咩收买咗预言嘅，冇错啦，就系、是、因为呢件事买断晒货，系搞到我哋想买都买唔到，买唔到，冇错啦。即系嗱，讲真，断货嘅时间，我谂应该都系嗱，因为之前我讲应该系，即系我之前我讲光明开嗰阵时，应该两年前嘅事嚟嘅、嗯，年零前啦，冇两年嘅、嗯，年零前嘅事嚟嘅。但系嗰时已经有人问我有冇其他嘅地方可以买到，其实我系揾嘅，揾过嘅，但系真系冇嘅。好多譬如一啲出名嘅网站，譬如 eBay 啊，或者系 Amazon 啊呢啲咧，有啲人话，喂、哎，我揾到咁、啊、样，其实揾到一套咧。就唔係我而家 on hand 嗰套叫做 Deluxe Edition 嚟嘅，係啦，係有一套叫做 Y2K。咁 Y2K 唔係話唔準或者唔同，但係咧係一定唔同嘅。但係咧係一定唔同嘅，係啲單係咪係啲 content 係唔同嘅，但有啲係 overlap 嘅都會係啦。但係最準嗰套咧就係 Deluxe Edition 嗰套，亦都係嗰套咧，亦都係最原始啦嗰套。所以咧，其實陰謀論者或者陰謀論嗰班專家啦。研究嗰班人呢其实係多数都係会研究 Deluxe Edition 嗰套嘅 Illuminati card, game card 咁样嘅。好啦，咁我讲咗2001年发生911呢件事啦，咁就开始就光明卡就开始广泛流行啦，叫做多人睇咗嗰样嘢啦。好啦，而家我哋逐张卡去拆解啦。啱啱讲完911，又令我谂翻起另外一个11，又11，系啦，又系11咁巧嘅11呢，又咁啱得咁巧，系啦，亚洲嘅，冇错啦，就系311地震，嗯 okay， 嗯、哇，犀利！大家唔知道有冇印象喺日本嗰度有个311嘅地震、嗯，上一年嘅事系咪？系啦，2011年嘅啫，都算新鲜啦，又未系最新鲜，系啦，咁其实佢个起因咧就系因为地震嘅、嗯，有一个8.9 级嘅地震，好犀利！咁就另外又有联想啦、嗯，你知啦，我哋阴谋论者最中意就联想噶啦、嗯，就谂到其实光明卡里边都有提到有一样嘢、嗯、叫做 earthquake projector 嘅，系、嗯、啦，咁佢嗰张卡，即系你先有张卡就写住 earthquake projector， 系啦，咁、okay、就系、是、引发咧呢个地震嘅。当然佢系除咗有引发地震之外啦，呢单嘢其实咧仲有几张卡，不过就可能你话我穿凿附会又好啦，嗯、即系佢又会有譬如地震之外，仲会有海啸啦、嗯，有个即系 tidal wave 啦，系、嗯、啦，仲有一个咧就系、是、呢个 nuclear leak， 我记得我有一个叫话系啊，就系、是、佢都中啊，系啦，因为大家都清楚一样嘢，就福岛呢个嘅核事故啦，核泄漏嘅事故咧，就系、是、因为系嗰个嘅地震就引起海啸。海啸之后就令到佢嗰个福岛个核电厂就系核泄漏，咁其实就系嗰张卡就叫做 nuclear 咩话？我想 exact 话翻俾啲听众听，叫做 nuclear accident 系嘛 ？nuclear accident 系啦 ，nuclear accident 真系有一个 accident 嚟嘅。系啦，仲要系佢最恐怖的一样嘢咧，佢张相咧系真系有裂痕嘅。系啊，其实就系正正嗰个事实就令到就系嗰张相
讲个裂痕，就系话嗰个事实就系话，佢哋日本嘅政府都话，佢哋嗰个核泄漏咧系因为有一啲嘅反应堆系裂咗，令到啲核泄漏咗出嚟咁样，系咪啊？系嘅。同埋咧，其实咧都有啲即系阴谋论嘅专家咧，就话其实咧呢一个地震可能咧就系由核引起嘅、嗯，或者阿金都可能有啲资料想同大家分享啊。核、嗯、我谂用中文解释嘅就叫气象武器啦吓、嗯，因为有啲同听众可能未必简称武器啦，简称气象武器啦，冇错啦。咁、嗯、但系其实都想讲翻阿九头先讲嗰几张卡咧，即系 tidal wave 啊、nuclear accident 同埋 earthquake 呢几张卡咧，其实咧喺光明卡里边咧归立做一类叫 disaster 嘅，咁、嗯、当中其实咧都有一张系讲龙卷风，有一张讲旱灾，咁、嗯、其实咧呢一沓卡咧可以用一张卡去conclude 晒佢，咁呢张卡就叫 International Weather Organization， 咁、嗯、就正正系头先 Adam 同埋阿九讲嘅 Hubs 啦，咁、嗯、因为喺呢张卡里边个图咧，你会见到一个科学家啦，咁就研究紧一啲嘢，咁跟住又见到有龙卷风啦，又会见到有架飞机喷紧啲好似云咁嘅嘢出嚟啦，咁、嗯、其实我谂听众咧，我讲少少俾大家知 Hubs 系咩咧 ？Hubs 咧其实系用一啲频率去控制嗰个气候嘅变化，咁、嗯、令到可能干旱的地方可以落雨啦、嗯、或者那個政府想哪个地方有风的，那就在那个地方打风。那其实 Hubs 这件事呢是一个军事的用途 研究出来的一个仪器来的、嗯、很大作。那這個卡呢就正正是反映了 Hubs 這件事啦。嗯嗯，没错了。因为其实气象武器来讲呢很多人都应该应该咁讲，好多人都应该听网台又好，或者睇啲新闻嘅杂志啊，各样嘢都好咧，都会有啲接触过嘅，就係话有一啲譬如好似之前咧，我諗如果你两位冇记错嘅话咧，喺北京咧奥运咧记唔记得，佢咪去研发咗一啲嘅我唔知係佢射啲咩上去个天空，係啊，令到唔落雨，係啦。其实有个Urban Legend 都係话每年我哋过七一嗰段时间、嗯、其实个天都係清啲㗎嘛，盡量都唔落雨。係啦，冇错啦。咁呢个其实即係证明咗一样嘢呢，就係话人类而家係咁 technology 係可以做到呢样嘢。已经有咁嘅技术。係啦，咁至于究竟係去到大規模嘅，譬如例如而家你见到呢一两年入面呢，其实以前好似冇乜听过超级台风呢样嘢㗎嘛。而家成日都听到。係啦，但呢一两年呢，尤其是啱啱打正澳呢个嘅 sorry 美国嘅嗰个嘅东岸 Sandy 啦，係啦，咁就哇令到美国唔见咗$500亿，哇真係。呢个一阵间阿九都会详细解释。係啦，冇错啦 ,ok。咁但係讲完 Hubs 呢，其实呢张卡呢除咗讲緊呢个气象武器呢、這个 Hubs 之外呢、嗯、其实呢你会喺张卡度见到有隻飞机飞过带住一嚿云咁嘅图画嘅。咁、呢个呢其实呢暗示了一件事，就是我們最近會經常聽到這個詞語的，那就叫 Camtrail、嗯、那 Camtrail 是什麼，我簡單講一講先啦。其實呢、嗯、有些網民都可能知道的了，在美國那邊呢就、嗯、最近呢就已經有人調查緊啦，就話呢個政府啦，或者一啲神秘嘅組織咧，就故意就用一啲飛機咧喺上空噴一啲化學物質，咁、嗯、就藉呢啲化學物質咧嚟控制一個天氣，咁、嗯、可能等天氣上面嘅空氣瀰漫住一啲化學物質啦，化學物質包括有啲鋁嘅成分嘅嘢啦，咁、嗯、咧。其实啲居民咧吸入咗呢啲化学物质之后咧，就会出现咗好多身体上嘅毛病。咁、亦都有研究咧指出咧，好多呢啲毛病都系同神经退化性嘅疾病有关嘅。嗯，所以其实有啲 side effect 咧，头先阿金讲咗咧，就话佢去喷一啲化学物质啦，咁啲化学物质就会一路落翻嚟个地面啦，咁人咧之后就影响我哋嘅人啦。咁其實呢好多嘅一啲嘅情況下呢，就係、是、有啲報道啊講緊，就係有一條村莊呢，其實落咗呢啲化學物質之後呢，其實佢啲居民呢，佢個皮膚度呢係長一啲鐵絲出嚟嘅。我唔知道你哋有冇即係
有聽過咁嘅？有，我都聽過，即係我聽過咧，就係話誒，佢哋會啲身上唔知點解啦，就會想長出一啲一啲絲，係咧一條條好細，係啦，同埋咧，如果攞去放大鏡度睇，好神奇，係會睇到係六角形嘅。嗯，冇錯，係啦，就係、是、哇，真係呢啲真係係啊，即係呢啲好難解釋啦。呢啲大家係冇諗過會有啲咁嘅情況發生。嗯，冇錯啦，即係你依個正常嘅，你自己生條毛出嚟都唔會六角形嘅嘛，真係你真係核突多少少，唔好大咁嚟，成日都核突。點解你點解你用生條毛出嚟？因為其實咧，佢生出嚟咧，佢因為真係生出嚟㗎嘛，係啦，同埋佢其實係類似啲纖維，即係有政府佢哋有睇過。纖維我 buy 嘅，定係蜘蛛？係啦，因為所以都佢又唔可以咁講，佢又唔可以咁講。咁啊唔係噴出嚟嘅，唔係喺個手踭嗰度噴出嚟㗎，佢係喺個身體嘅啲長出嚟，係長出嚟嘅。有啲咧就網上都有啲講嘅，就話佢哋點醫咧，有時可能自己浸自己咧落啲漂白水度。嚇！係啊，我睇過就話。自己浸自己浸落個偏方嚟嘅，啊偏偏方啊，系啦，佢覺得聽眾唔使聽嘅，其實聽眾唔使聽佢講，我哋啲資料好全面嘅嘛。OK， 得好咁好啦，咁人咧之後嗱，頭先阿金都講咗啦 ，Hubs 啦，咁亦都講過一啲嘅即系 national 嘅一啲嘅。weather center 啦嚇，咁咁啊做講一翻啲天氣嘅嘢啦。咁其實嗱，依啲卡咧，我自己覺得咧，其實佢講咁多嗱，其實我睇到一啲嘢咧，就係話其實佢用咗幾多嘅篇幅，即係我覺得用咗幾多張卡嘅卡數啊，講緊係 number of cards 咧，係講好多啲氣象嘅嘢嘅嚇，都幾多嘅，即係唔係講緊三兩張嗱。我睇到而家阿金嘅台面咧。我立眼咧都起碼有五六張噶啦，起碼啲起碼五六張。我呢邊都有話，都又係五六張咁樣。其實當我講到 cam trail 嘅時候咧，就會楞到阿九有一兩張卡嘅。係嘛？係啊，頭先講嗰個颶風嗰張啦，係啦。OK。係啦，同埋其實有一張咧。就講 weather satellite 嘅，即係我哋成日個天上面都有好多嗰啲衛星噶啦。咁我哋而家已知嘅嗰啲衛星嗰啲 weather satellite 係我嚟預測天氣噶嘛，留意住噶嘛。冇錯。但係其實佢張卡嗰度咧就寫喎，佢話一個真嘅氣象嘅衛星咧，其實唔單止係愛嚟報天氣嘅，愛嚟做咩？佢係愛嚟改變嘅天氣嘅。OK， 係啦。咁啊，頭先都講過啦，係嘛？我哋當年即係當年咧，講緊嚇零八年嗰個時候，我哋嘅北京奧運都已經可以製造到一個晴天嘅情況出現咧，即係證明一樣嘢。其實而家我哋現今嘅人類，唔好講邊個國家先啦，而家現今嘅人類有咁嘅能力去控制個天氣，究竟係有冇颶風，又係咪天晴或者落雨落雪嗰樣嘢？我諗覺得其實依樣嘢已經唔係一個咩秘密嚟已经，其实好多人都已经知道就话哦，基本上我哋有咁嘅能力去控制呢样嘢嘅，其实系嘛？嗯，当然啦，系啊。讲开嗱 ，satellite， 其实我又有一套又关于 satellite 嘅。我一套啊，有几张？啊、你讲得一套好似讲得几廿张咁样。咁又唔好咁讲，其实都系五六张嘅啫。但系咧、okay. 又啊咁巧合地咧，又全部都系讲 satellite。又咁啱得咁巧啊！系啦、啊，原来 satellite、除咗我嚟改。天氣之後最 common 嘅就梗係 spy satellite 啦，一定啦，係啦，冇錯，好多人都知道，我諗唔使係陰謀論者都會知道，冇錯，係啦，即係政府都差唔多開宗明義，佢哋有咁就係冇錯，即係等於一樣嘢又犀啲咁講啊，即係等於 Google 咁嗱，我可以話翻俾你聽咧，嗱，而家兩間公司競爭緊嘅咩意思咧？其實咧 ，Apple 同 Google 即係競爭緊咧，搶緊嗰個嘅Map 嗰個嘅 market 嘅，咁、大家清楚啦。未出 iPhone 5嗰個時候咧，其實 Google Map 已經很好用噶啦嘛。其實咧 ，Apple 咧，我前嗰排聽到新聞咧，其實呢啲即係唔係陰謀論嘅嘢嚟嘅嚇，即係好 normal 嘅，真係啲即係時事嘅新聞或者財經嘅新聞啦，咁講啦，就係、是iPhone 5係用咗好多嘅資源去同Google 即係去。拼一拼啊，應該咁講。但佢要啲時間，係啦，佢用佢嗰個 iPhone 5咧，你見到佢哋啲廣告咧，就係將佢去 3D 化咗啊，成啊咁樣。嗱，依個我唔知啦，因為我自己冇 iPhone 5啦，就聽我啲朋友講咧，就係話原來香港用嘅話咧，嗱，依個道聽途說嘅咋嚇。如果網友覺得唔係嘅話，你可以嘅。係啦，個 Mac 事實係咁啊，係啊，唔係個 Mac 唔係唔準啊，唔準恐怖到咧，係恐怖到咧點咧？我同事咧用啦，我俾佢玩過一次啦。用好得意嘅，用咧咁佢就用 3D 個 function 啦，咁又一拉咁嗱。
廣告就好靚㗎嘛，一拉咁就嘩全部 3D 晒咁樣啦。佢一拉呢，因為佢我記得佢話佢喺中環灣仔嘅時間一拉拉上去呢，拉咗火電出嚟。唔係唔係，就係見到淨係見到 Central Plaza 嗰個大廈啫。其他大厦冇咗，冇晒，净系得一等就住喺度，就系、是、Central Plaza， 可能冇啦。呢个系一个预言嚟嘅，我唔知啊。嗱，即系我哋又唔好差咁远啦。嗱，即系点解咧？其实我可以咁讲，就系好多嘅大公司，政府又好，或者大公司，或者甚至乎一啲嘅软件开发商咧，其实佢哋点解会咁着力，或者咁多嘅资源去摆落呢个嘅地图开发咧？其实早二十年前咧，其实好多嘅国家啦，或者一啲嘅喺军事上啦，咁讲啦，或者甚至乎喺商业上咧，佢哋都想利用一啲嘅卫星去做一啲导航啊，即系讲紧系啲 tracking 嘅 system 啊，或者 GPS 啊，当然梗系绝对而家我哋用紧嘅，即系好似上次。阿狗講話喺個嘅交友網站度，我哋 check in 咁樣咧，之後你哋話已經自動係啦，影相已經自動已經係俾咗嗰個位置俾你，其實都係用咗一個嘅衛星嘅一個技術啦咁樣。所以我覺得好多嘅公司其實都係擺咗好多資源咧落去開發一啲嘅地圖上嚇，或者我哋究竟用一啲咩方法，點樣可以令到嗰個地圖或者我哋個位置更加準確咧，咁所以咧依樣嘢咧喺軍事上或者甚至乎喺神秘學上嘅話咧，依樣嘢咧即係 satellite 啦，講緊我哋 back to 翻少少啦，唔好越撐越遠。back to 翻 satellite 咧，對任何嘅頭先講過啦，軍事又好，商業又好，或者甚至乎教育都好啦，都係一個好大好大嘅影響嘅，係啦。哇！你講起教育，我突然間又～望住啲卡咧，又令我又有聯想嘅，好中意聯想。點解你咁多聯想？因為佢係陰謀論者。係啦，咁我哋三個都係。咁我要有坐喺上多啲。唔好界定啦，你咁界定嘅話咧，其實都好咩嘅嚇。OK， 你講一講啦。即係另外仲有兩張啦，咁嗰啲我就。太深入講啦，有一個就係 killer satellite， 咁顧名思義啦，佢就梗係殺人啦，係啦，即係頭先你講嘅定位，又令到我諗一諗，係佢係咪想嚇做啲嘢咧？做啲咩啊？因為有啲聽眾可能聽到咁，唔係仲做啲嘢咁，做啲咩先得㗎，大佬？嘢咯，講得咁明顯 killer 啦。系嗱，即系其实咁讲啦，因为好多时咧有一啲嗱，我戏我睇过嘅，但系咧好多好多嘅坊间嘅传说咧，就系话而家咧杀人嘅话咧，或者甚至乎去想中一个人嘅话咧，点解上一集我时都讲话你个智能电话其实出卖你咧？嗱，呢个又系一啲好似头先阿金或者叫做 urban legend 啦吓，又点咧？就是其實你的電話是你的殺人武器嚟嘅，係啦，你的追蹤器嚟嘅。因為咧有一啲人講咧就話，其實而家有一啲嘅武器啊，佢哋敷咗 satellite 揾咗你嘅定位之後咧，其實可以殺人於無形嘅，就係用緊一啲叫 killer satellite 嘅嘢啦，係啦。係啊，即係已經定到你喺邊啦，要殺你用乜嘢咧？佢唔係話翻俾你聽，你邊個位置，然後之後叫個殺手去殺你，佢係真係揾一啲嘅。点讲一啲好 high density 嘅 energy， 敷咗个 satellite 去射落去你嗰个嘅身上，系啦，呢个系我自己听翻嚟嘅一啲坊间嘅传言嚟嘅，其实系啦，冇错。既然射得死你，当然就可以控制埋你嘅思想啦。呢个我之前有讲过嘅，系啲 mind control 嘅嘢系咪？冇错啊，冇错啊。系啦，因为 mind control 嘅嘢咧。不如你講翻嗰個張卡叫咩名先？因為如果唔係，係喎，啲網友喂，你講緊邊張卡啊？嗰張咧叫 Orbital Mind Control Laser， 係啦，冇錯。頭先講緊話 laser 邊射落嚟，即係令到我又即刻。冇錯，冇錯。因為呢張卡咧，其實我諗又係我之前有講過啦，就係話一啲 mind control 嘅嘢啦，即係 brainwash 嘅嘢啦。係咯，之前我講過就係而家啲嘅明星啊或者歌星啊咁。應該我都有講一個 case 嘅嚇，就係講個殺人案嘅 case 嘅，係講緊係我之前我都講過一個叫 MK Ultra 嘅 project 啦，係其實呢一啲係嘅 mind control 嘅一樣嘢嚟嘅。咁究竟係咩嘢回事咧？咁我諗下一集。我咪下一集，唔好意思，对唔住啊，下一节系啦，下一集，下一节听到可能劏咗你，系啦，下一节，下一节我会讲翻一个嘅凶案啦，可以咁讲啦，个非常之冷血个凶案系关光明卡士嘅，冇错啦吓。仲有咧，仲有冇啊？哦，最后呢张 Power Satellite，
咁又 kill 啦 satellite， 喂咁多 satellite 搞到系啊，系咪？所以话唔系有一组嘅。咁啊 ，power satellite 代表啲乜嘢咧？其实以你嘅解读，我嘅解读咧就话佢系一个头先你讲嗰啲 laser， 或者佢系爱嚟咧传送啲 energy， 系啦，咁即系其实传送 energy 意思即系话佢呼咗 satellite。系啦，佢即系呼咗啲卫星去传送一啲嘅能量去边度咧？落翻地球咯。O K， 即系成日都话有能量嘅 energy crisis。咁佢啲能量喺边度嚟传翻到地球咧？好容易啫，你睇下佢嗰张卡，其实咧佢有好多嗰啲咧，嗰啲叫做太阳能嗰啲哦吸热板，系啦系啦，系啦、嗯，当地球上已经冇晒能源嘅时候。Okay.佢可能就係用緊呢個方法，即係證明其實咧就話，而家人類以前喺啲 solar system 咧就喺個地面上就有啲叫做太陽能嘅嘢，但係而家你講緊咧就將嗰個塊板就上去太空，就吸落嚟，然後之後就呼咗啲嘢衛星就傳送翻落地球咁樣嚟先。呢個我推論嘅。哦，呢個你推論嘅，OK。唔係，其實都係有啱嘅，因為我自己睇翻呢樣嘢咧，就我都對咗光聯合都好幾年啦嚇，咁我覺得其實有。啲嘅應該咁講啦，有啲光明卡你睇嚟睇都唔明嘅、你就睇佢啲文字咧都唔知噏乜嘅嚇，除非有啲嘢係發生咗，因為頭先我啱啱講咧就是、下一節我講呢個 case 咧，其實我睇完我以前睇過嗰張卡嘅，但係唔知係講乜嘅，但係嗰件事發生咗之後咧嚇、真係好毛骨悚然啦，就中曬嘅真係，即係好似911嗰兩張咁，即係你之前地標咁樣乜嘢啊？911就 obvious 啲嘅，因為佢就。擺明寫定寫埋 Paragon 係啊 Paragon 咁寫 Paragon 嘅話咁邊度係 Paragon 啫就得美國嘅五角大樓嘅啫嘛係咪？即係但係你都只係得一個地方啊嘛，即係你唔會有聯想，咦佢個恐怖襲擊竟然係炸埋佢嘅。冇錯冇錯，好啦，咁而家就第一節啦，咁哇時間真係過得好快，咁就已經第一節啦。嚇咁嗱，依個第一節咧就俾翻少少聽眾啦，嗱唔好意思啊，我講多一次先。有啲聽眾聽過嘅，可能我有少少啲嘢咧，就重複，例如係譬如佢幾時呢套卡幾時出啊，或者佢嗰個嘅creator 係邊個啊咁樣嗱，唔好意思，即係包容少少啦，因為有啲聽眾可能未必真係聽過我講光明卡嘅話咧，就聽翻少少啦嚇，聽翻啲我哋一個嘅光明卡一個好 prelim 嘅介紹先啦。好啦，第二節翻嚟嘅話咧，我哋會講翻，我會 share 翻一個 case 俾大家聽，就係、話究竟光明卡同一宗嘅幾轟動。世界的谋杀案都几轰动的，其实基本上吓，咁系啦，咁咧即系第三节咧，咁阿金同埋阿九咧都会 share 啲佢哋 on hand 而家佢哋攞咗啲卡翻嚟啦，攞啲卡出嚟咧就会再解读翻其余啲卡嘅嘢嘅。好啦，咁依家呢一节差唔多啦，咁我就下一节再讲啦。OK， 下一节见。OK。好啦，又翻嚟第二节啦。咁头先第一节都讲过啦，就系话我会讲一个比较上系轰动啲嘅一个叫枪杀案啦，咁样。咁咩枪杀案呢？其实基本上我谂大家如果冇善忘嘅话咧，就会知道咧，今年嘅七月，其实喺 Colorado 嘅 Denver 咧，就即系呢个嘅发生咗一个。比較上係俾人即係覺得係比較上係冷血嘅一個槍殺案，就話説就係、一個槍手啦，就係揸住咗一啲嘅武器啦，即係講緊係都佢都應該prepare 咗幾耐嘅，應該其實 suppose 係嚇、即係聽聞就話基本上佢係plan 咗差唔多成三個月嘅時間去做呢一個嘅即係行空嘅一個計劃咁樣嘅，你哋兩位有冇聽過咧？其實梗係有啦，當然有啦，係咪即係幾轟動嘅？其實基本上係啊，即係新聞都已經有播埋出嚟添啊！呢件事係啊，即係點講咧？點樣講？即係我會覺得呢樣嘢咧，就係話好多人都講咗有幾樣嘢啦。應該我先講張卡先啦嚇，應該先講。就係、好多人咧就話咧，其實佢俾人拉咗之後咧，呢個兇徒咧俾人拉咗之後咧，其實就佢俾某一啲嘅組織啦嚇，又咁講啦，去做咗一啲嘅 brainwash 嘅嘢嘅。其實佢好多有啲新聞都講咧，就係話
关于一啲即系 MK Ultra 嘅嘢嘅，又系吓，又因为点解咧？就因为系佢上庭嗰个时候咧，就觉得佢同自己本身嗰个平时佢个本人系唔同咗嘅吓，即系比较上个眼神系呆滞啲啊，或者甚至乎系即系又好似冇乜反应啊。个法官问佢，因为知道美国嘅司法制度，佢一拉咗之后咧，就隔咗一段好短嘅时间咧，佢就要即系做咗即系过庭嗰、那个 procedure 先嘅吓。其实一个大好青年系咪先？喺个大学廿几岁嘅啫，好似系咯咁后生，即系前途无可限量啦、啊。系、啊，咁所以我觉得嗱，呢样嘢就真系又系无独有偶啦。讲翻张卡先啦吓，张卡咧就有一张卡咧叫Amarja 系啦，呢张卡咧，其实你见到一样嘢咧，就系佢有一个嘅叫做一个 stadium 咁上下嘅嘢啦。咁你嘅见到咧，其实个案发嘅地点咧，就系、是、正正就系嗰个时系呢个嘅蝙蝠侠嘅首播嗰一晚嚟嘅，喺美国吓首播嗰晚吓第一晚嚟嘅。咁蝙蝠侠首播嗰晚咧，其实咧就系、是、正正咧佢呢个枪击案咧嗰、那个嘅。嘅 building 咧，嗰個大廈入邊咧，其實就係佢嗰個外形咧，同依張卡嗰個外形咧，即係我哋都會拍，當然梗係 post 翻出嚟啦。那個外形咧係不謀而合咁樣咁似嘅嚇。咁嗰、那個嗰、那個戲院個外形咧，就係一條條一間間咁啦。咁就寫住 Century 16咁樣嘅。咁依個其實嚟講咧，就有啲人就講哇，同光明卡依樣嘢咧就～都叫做哇好吻合喎，即係光明卡依講緊依個依樣嘢，你哋點睇咧？嗰幾條射燈咧，同新聞嗰個片段咧、最似咯。係啊，好似啊，真係。即係卡裏邊嗰幾條射燈。係啊，係 我覺得反而最似咧，蝙蝠俠係有個小丑噶嘛，即係好多人都會講，其實佢當其時就係喺度扮緊嗰個小丑。係啊，依張卡 Amarja 依張卡啦嚇 ，Amarja 定 Amarja 啦嚇，依張卡咧其實就。正正真系反映到佢嗰个大厦个外形同呢个枪击案嘅事，呢个事件嗰、那个即系嗰个戏院啦吓，系极度相似嘅。即系我讲翻少少佢呢个嘅呢个凶手嗰个嘅 background 先咧。其实个背景就系其实佢系学生嚟嘅。咁其实咧佢呢样嘢好得意啊！嗱，有人质疑啊，佢个学生啦，其实咧佢用咗$20,000嘅美金咧，哇，都唔少钱嘅，都港纸都16万啦，你当吓用16万去买咗咩咧？去买咗超过6000发嘅子弹，买咗一副好 professional 全副武装，好似啲飞虎队嘅一啲嘅装束。要杀几多人啊？要6000发子弹系啦，买咗支枪系啦。咁咧之後咧就係話啲警察咧即係呢個槍擊案發生之後咧，喺佢屋企咧就搜到一個配備非常之精良嘅一個嘅爆炸裝置咁樣。咁我覺得即係其實佢有 planning 嘅嚇，一個好肯定嘅，因為佢自己都講咗嘅，就係話佢原來咧喺幾個月之前咧已經係plan 咗嚇，就係話一定要做呢個殺人嘅動機嘅嚇，呢個嘅殺人嘅一個陰謀咁樣嘅，咁亦都有一啲神秘嘅組織啦，或者甚至即係啲神秘嘅研究神秘學嘅專家咧，就係講咧，就係話其實咧呢樣嘢咧係喺 CIA 去策動出嚟一個叫做 CIA Mind Control Research 嘅一個 experiment 嚇、就正正就 pick up 咗呢個人去做一啲 experiment， 但係點解要 pick up 呢個人去殺人咧？咁呢個就冇人知嘅嚇。同埋你買6000发子彈，其實哇嗰啲。軍械嗰啲槍械管制真係疏得，哦，依個絕對嘅嚇，所以點解有啲人士都話美國其實係一個最係雖然自由，但係一個最唔安全嘅國家？點解咧？因為其實美國嘅槍牌係好易攞嘅啫。當你攞到槍牌嘅話，其實我可以咁講，每家每户都會有自己嘅槍。依個當然啦，唔一定叫你殺人啦。其實當然梗係貨自衛啦嚇。有啲人即係譬如有啲賊入咗屋，咁佢要貨去 protect 佢個屋企，咁可能即係個屋主或者成都會買一支槍嚟叫旁身啦嚇，喺個即係叫鎖喺個屋企度啦。當然梗係唔可以隨便俾小朋友攞啦。但係我覺得依樣嘢咧就好奇怪，就係話點解有幾個問題啦嚇？點解會？CIA 會找到這個人去殺人呢？應該這樣說。第二件事就是說，究竟 MK Ultra 這個 project
其實在背後隱藏了什麼呢？其實動機呢，應該不要隱藏，動機是有些什麼呢？這個也都值得大家 去思考，或者去想一想究竟的情況是怎樣。即是為什麼要，有些人可能覺得為什麼無端端你會想起 MK Ultra 這件事，或者為什麼你要去想起一個叫做 Brainwash 或者 Mind Control 呢？剛才我都說過，他一聽到其實聽，即是有些媒體都訪問過他的 那些叫同學啦，或者家人啦，有些同學呢就說，其實在個叫做上庭的過程之中，你知道即係都幾 open 啦。其實啲雜誌都登曬出嚟。佢話唔係我識佢嗰個同依、這個同學嚟嘅，基本上嚇。咁、即係我會覺得即係依個 Mr. Holmes 啦，其實即係佢姓氏係 Holmes 啦。咁其實就我覺得對認識佢嘅人嚟講咧，佢好似喺個庭上邊咧，好似一個好陌生人咁樣，變咗第二個人，冇錯啦，係變咗第二個人咁。所以究竟其實呢樣嘢係咪有個即係俾人質疑啊，或者剩咧？嗱，依個我唔想喺度多咁多討論啊。點解咧？因為今集始終都係我哋仲講光明卡啦。咁我諗我哋遲啲有機會咧，揾一集咧係專係講一啲Brainwash 啊，或者一啲嘅 Mind Control 啊啲 project 啊。除咗 MK Ultra， 其實有好幾個 project 咧係 NSO。系好值得深究。系啦，吓 NSA 又会做嗰几个 project 嘅，甚至乎 CIA 就唔使讲啦，一定有几个 project 系 ongoing 紧嘅。咁我谂将来我哋有一个机会嘅话咧，会再去倾一倾咁样嘅。咁呢个亦都话翻俾啲网友听啦，即系呢张卡亦都系系啦，都系咁讲啦，就系、会 post 翻喺个 forum 度啦，叫Amaja 咁样。咁其实 Amaja 我 check 到头先我即係 break 嗰个时候呢，我 check 过呢，其实 Amaja 呢就係话个名点名点解会有个咁嘅名呢，我都觉得咁得意啦，就去上网去 check 啦。就係话说呢，就係话原来 Amaja 呢呢个名呢，就係话好耐以前有个富人喺意大利买咗个岛，而 which is 佢呢个岛呢、這个富人呢买呢个岛呢、這个岛主呢叫做就命名咗嗰个岛呢叫 Amaja。咁究竟有啲乜嘢即係 correlation 啊成嘅话呢，暂时就未有，我未溫到吓。咁但係我觉得有啲嘢始终都係咁讲啦吓，即係呢啲咁嘅神秘组织始终係会俾一啲蛛丝马迹俾我哋去研究啊，或者有啲嘢去讲啊咁样。如果冇嘅话，我諗我哋都唔使开呢啲节目去讲呢样嘢啦。咁Adam 你讲起嗰个人上庭呢，即係个凶手上庭个眼神呢空洞啊，呆滞啊。咁其实令我联想到呢另外两张光明卡呢就正正形容緊呢一样嘢。咁就我諗好多网友都唔会陌生嘅，最近都上咗一套电影係关于丧尸嘅。我知道生化危机。Biohazard 係咪？係啦。咁因为其实光明卡入边咧都正正系有两张卡咧系讲紧丧尸嘅，咁一张系 Vampires 啦，另外一张咧就系讲一啲咒语嘅卡咁样啦。咁其实两张卡佢嗰、那个条例嗰度都写咗话系 attach to destroy 嗰个 personality 嘅，咁即系会破坏你嘅性格。我谂咧讲翻多少少就系网友，你哋记唔记得其实两个月前左右咧，咁其实美国嗰边咧系正正出現了一種毒品呢，是啊，正正就是喪屍。那些喪屍怎麼來呢？就是由一隻合成的毒品而來，那隻毒品就叫做肉鹽。咁有好多人濫用咗呢隻肉鹽，咁就低估咗佢嗰個力量啊。咁因為呢原來食咗呢隻毒品嘅時候呢，精神上面出現好多幻覺啦，同埋暴力傾向會嚴重過其他毒品好多。咁有好多案例啦，美國嗰邊就包括有啲人食完呢隻毒品啦之後呢就直頭脫離咗現實啦，喺啲建築物嗰度跳落個馬路度啊，或者有一個好significant 嘅案例呢，就有一個人就算被警察開槍射中了，他都起翻身走去咬一個乞衣的面嘅，咁就咬隻頭咬到佢
仲食佢啲肉咁，呢、這個其實網上邊都會睇到。咁其實有曬新聞添啊！但係呢個影響唔單單喺美國出現，咁喺亞洲日本嗰邊咧，日本我哋聽過都有好多案例嘅。冇錯，咁包括一個男人咧，就食咗呢只毒品之後咧，衝咗入一個幼稚園度啦，整傷咗啲細路仔。咁樣咯。就係咬細路仔定係淨係整傷佢嚟先？咬壓壓親佢，但係佢覺得佢嗰陣時佢應該食咗呢只毒品之後咧，就即係除曬啲衫啊，咁啊衝咗入去個幼稚園度，咁就引起咗恐慌，即係都精神錯亂。係啦，錯亂得好緊要。OK。咁亦都美國有一單咧，係出現咗有人濫用呢只藥物之後咧，就走去咬一隻豆牛羹的案例咯，真的好像喪屍人咬狗就變成狗咬人，其實這個共通點就是當這些人濫藥之後呢，就算受到襲擊呢，他們都不會覺得痛咯，還繼續攻擊人。所以其實呢，我覺得這件事呢就是很有趣的、當你每一次呢去看一些美國的、叫做科幻電影、你會有大片、科幻電影，其實咧，嗱，譬如好似當中嘅當然嘅表表姐就係譬如2012啦，我諗如果即係中意神秘嘅節目啊或者成嘅話，都我諗都好多網友都睇過啦，呢出戲都好經典啦，或者包哈士都拍咗咁多集啦，即係我會覺得咧，其實啲導演咧俾我感覺咧就係、是、佢一定有一啲嘅所謂嘅根據而去做，一定係即係或者甚至乎去。佢係 insider， 可以咁講啦，可以咁講啦。即係如果唔係咧，點解會時有啲 false flag 嘅一啲 events 出現咗咧？嚇、有啲譬如有啲出邊有都好多坊間啲叫 whistleblower 啦，我唔知你聽過，即係話事先張揚去講一啲陰謀嘅嘢，但係可能基本上 end up 就未必會發生，但有時會發生咁樣。咁我會覺得咧，喺依個情況下啊，又拉翻。近少少啦，唔好越差越遠啦。我哋喺呢個情況下咧，究竟 Steve Jackson 嗱，我想帶出一個題目就係話，荷里活頭先阿金都講過，啲大銀幕或者大嘅導演去做一啲咁嘅大嘅製作，喺後邊咧，我好肯定，我 pretty sure 咧，佢一定有啲根據嘅，佢唔會係憑空想像或者甚至乎好無聊咁樣食完飯咁啊去寫個 storyboard 出嚟，佢一定有咁嘅根據。好啦，如果你將呢一個嘅 logic apply to 翻阿 Steve Jackson 嗰個身上嘅話咧，絕對嘅，我好肯定就係話 Steve Jackson 嘅 background 其實之前都講過，就係話佢嘅 Even 嘅 Daddy Mommy 咧，其實同呢個嘅神秘組織咧，其實都係有關係嘅。咁究竟佢係一個 insider， 好似頭先阿金咁講嘅一個 insider 啊，定係話佢真係某一啲嘅 source 或者一啲途徑去揾咗一啲嚟緊一啲嘅世界嘅重大嘅？嘅 events 出現，佢會知咧，因為其實你睇完，你揸住隻，你用隻手揸住啲卡咧，你一路逐張逐張睇咧，其實你係不寒而慄。你見到咧，其實有好多嘢，其實而家發生緊啊，係啊，嗱，有啲發生咗啦嚇。我頭先我第一次講啲發生咗啦，係啦，但有啲係發生緊嘅。好啦，咁或者亦都唔好花咁多時間，我哋即係講翻我哋嗰、那個意見先啦。好啦，咁繼續有冇其他嘅一啲嘅光明卡可以同大家分享咧？仲有陆续有嚟啊！即系讲开丧尸，咁啊，梗系讲下啲疫先噶啦。你有病啦，自然就要预防噶啦嘛，系咪？系预防得嚟咧，又好得意。系边张卡啊？咩名啊？张卡个名预防得嚟几得意嘅啫，得意到唔记得咗张卡添。一张嘅系啦。OK， 系啦。咁有epidemic 啦，系epidemic。OK， 系啦。有Center for 呢個 Disease Control 啦，OK， 係啦，同埋嗰個AMA 嘅 ，OK， 咁呢三張卡嗱，亦都係咁講啦，係有比較上沉氣啲啊，又要 post 喺個 forum 度啦。咁其實呢三張卡咧啊，可以咁講，我以前喺其他節目度都咁講啊，即係神秘學節目啊，當然係，我時都去講話俾人聽，就係話 vaccine 一啲所謂嘅疫苗，我叫人係千祈唔好打嘅。因為其實疫苗嗰、那個即係個 theory 點啊，咁大家清楚咧，就基本上係打啲菌落你嘅身上，係啦，然後就等你個身體去製造一啲抗體，去叫做令到你係free from 疫菌啦嚇，令到你疫菌係冇俾你感染，即係 I mean 冇俾疫菌感染啦。其實係唔好嘅，因為點解咧？其實
人的 immune system， 即係人嗰個所謂嘅嗰個叫做中文叫做抵抗嘅疾病嗰個能力啊，佢免疫系統啊 ，sorry， 我記得啦，免疫系統。其實個免疫系統咧，其實係自己係會自己產生某一啲嘅 virus 嘅抗體嘅嚇，即係你唔需要特登去打一啲嘅 virus 係令到佢產生抗體嘅。咁因為點解好多時咧，啲人就話你打完一啲 vaccine 嘅話咧，其實對你自己嘅本身嗰個身體咧係有好多 side effect 嘅。咁當然我唔係一個醫療專家啦，我唔想喺度。同埋你唔知道有咩副作用㗎嘛？係啦，冇錯啦，一定有嘅。呢兩三年咧，政府係不停叫人打針。哦，咁依個咧亦都係講翻啲嘅即係經濟嘅背後啦，因為你知。政府可能我上次講過啦，行錯期，行錯期咩意思咧？即係話佢可能佢早兩年前，我諗大家如果如無遺忘嘅話咧，其實香港政府都係㗎，佢用咗好幾百萬咧，去買咗一批疫苗嘅。但基本上咧個 feedback 係唔好，唔係咁多人打嘅，基本上係啊，因為連醫護人員都唔敢打㗎嘛。係咯，即係嗱，依個亦都係。我啲朋友啦，我有啲朋友都係即係醫護人員啦，係咪？有啲朋友都係做緊一啲醫生啦，佢哋都係話翻俾我哋聽，就係話唔好打啦嚇，即係佢哋自己都唔打，咁點解咧？咁樣係咪先？即係如果係好嘢，一定有人用或者有人做噶啦。咁佢哋都話啊，點解唔好打咧？咁其實亦都事實都話翻俾我哋聽咧，就係即係政府啦，佢買咗咁大批疫苗咧，其實個反應唔大嘅，唔好啊，意思係嚇，唔係咁多人打嘅啫，咁樣浪費咗好多公帑。係啊，咁我之前都講過，其實。在阴谋论或者甚至乎在这个的神秘组织度，其实在美国政府甚至乎一些的影子政府和食品公司和这个药厂是挂钩了的嘛，是不是？因为很简单一样东西，其实一字咁钱小朋友都知道，你不病他的药怎么卖呢？是不是？你一定病你的药才好卖的嘛。同埋一般人是觉得打了疫苗呢就是哇唔使病啦，系啦，系对自己系有好处的。冇错啦，啱啦。咁其实而家好咗好多。呢几年咧，其实好多嘅人咧有一个所谓嘅洞察嘅能力，就系话我都觉得唔应该打，或者甚至乎我都觉得我要避免做呢样嘢，避免做嗰样嘢，系好咗嘅。以前嘅人群嘅即系羊群心态噶嘛，就系、是你打喂，咁我梗系个仔打啦。即系流感针咁，年年都要去打添。系啦，但系你小朋友嗰啲都。避免唔到，因為我啲朋友同我講咧，其實嚟緊你打個 vaccine 咧，佢係 base 翻係嗰個佢去做 research 嗰個 vaccine 嗰個 period， 即係個 virus 嗰個 period 去做咁。其實病菌係一路去即係叫變種緊嘅，係你基本上 catch 唔到究竟個最 update 嗰個病菌係啲咩嚟嘅。所以其實你打嗰個 vaccine 咧，其實係咪真真正正預防到而家最 update 嗰個 virus 咧？嗱，因為我唔知啊，頭先講過我唔係一個醫護專家，但係我有少少個懷疑，如果你打咗之後係咪真係 cure？ 即係當然啦，唔係一世啦嚇，因為佢自己都講嘅，打完個 vaccine 之後，可能你一年內或者半年內你係為唔會感染依一個嘅病毒咁樣。咁我覺得。系咯，即系都系嗰句啦吓，尽量唔好打就即系为妙啦咁样吓。系啊，但系我谂你谂都冇谂过咧，即系哇一个好出名嘅人咧，竟然系提倡要用得先嘅。嗯，边个？佢好似就唔拉更啦，相信佢都唔系咧呢个医护界嘅。系，哇个名讲出嚟真系吓死人。系。就是 Bill Gates。OK， Bill Gates 好似发表好多，因为佢自从呢几年咧，我发觉到佢一样嘢咧，佢一啲啲 talk 啊，或者一啲 speech 度咧，其实佢都发表一啲好惊人、好惊人嘅言论嘅，佢系系啊，好惊人嘅言论。佢今次就喺个 TED 系啦，话俾网友听究竟佢讲咗啲咩嘢。今次系啦，几时嘅事啊？呢个系都唔系好。遠嘅，2010年嘅二月，係、okay, 啦，咁佢就喺一個即係 forum 嗰度講嘅，係啦，咁咧就話嗰陣嗰個 forum 仲要咧，其實都無理拉更，點解會楞到落 vaccine？ 你都會覺得好奇怪，係講緊能源嘅 energy， 係啦，咁講緊就 energy， 咁點樣樣咧？我哋會可能有 energy crisis 嘅、哦，又或者會有呢個 climate change 嘅、哦，咁最尾咧個一路講下講下咧，就引證到去講 CO2 嘅，即係二氧化碳，點樣去減低個二氧化碳，令嗰、那個即係成日都講嘅温室效應降低咧？佢咧就好科學化嘅，即係可能電腦人啦、啊、就做咗一條 formula 嘅。或者我都簡單啲同大家做一條 formula 出嚟，係啊，點樣樣？佢好似攞住做火箭咁啊，好似一個 summation， 即係一個寫程加曬嘅，係、okay, 啦、okay ，二氧化碳係點嚟嘅咧？就係、是。
由 people 啦 ，P 啦，嗯，乘以 service per person， 嗯，系啦，系，再乘以系 energy per service， 系，再乘以 CO2 per unit energy， 系，系啦，哇。系啦，佢竟然咁样嘅，你解释一下，可唔可以解释下？系啦，你因为咧，我同我同阿金，你眼望咩嚟嘅咧？咁啊，因为我最惊啲听众或者啲网友，喂，你要我抄啊？之后咁，哇，咁点啫？即系咁样，即系咩嘢？其实咧就即系话，嗱，首先有几多人啦，嗯，乘翻佢哋要用嘅服务啦，服务所需要嘅能源啦，而嗰啲能源而导致到有几多嘅二氧化碳排放。其实整个二氧化碳有几多咧？就导致几多二氧化碳嘅排放系啦，跟住就会导致温室效应啊嘛，系啦，影响呢个 climate。即系呢个系佢自己嘅系啦，佢 build up 嘅系啦，系啦，系啦，呢条 formula 佢自己发明嘅。OK， 跟住但系佢最得意嘅地方就话，点样可以令到佢变零咧？嗯，零啊，系啦，即系无菌状态等于一样嘢。系啦，哇，阿金真聪明啊，就系哇，几震撼啊！吓，佢唔系谂下。点样啲 service 啊，或者系佢哋中间咧，系点样样可以啲 energy 用少啲啊，嚟减低呢一样嘢喎，个 CO2 嘅排放，而系 depopulation。OK 嗱嗱 ，OK， 暂咗两位哥病先啦，我又觉得好奇怪啦，嗱，调翻转呢样嘢，如果头先听阿金咁讲话，好啊，杀晒啲人咪搞掂咯。咁如果殺曬啲人咁搞掂嘅話，咁簡單嘅話，咁佢唔使夠諗咁多，即係諗一條咁叫做複雜啦嚇個程式出嚟啦，係咪？有一句 depopulation 咪得咯？點解要做一個程式出嚟咧？其實有咁樣嚟說服你啊嘛，一個最簡單，有啲論據支持佢，因為你後邊嗰啲話依個論據都幾論據喎，佢就話少啲人就自然會少啲排放，咁係唔係話零啦？零仲得掂嘅，個個都要死，係咪先？佢只係話哦，如果少啲人。咁咪可以少啲囉咁樣㗎。咁點樣可以聯想到個 vaccine 嗰個佢嗰個嘅。佢竟然就係提倡用 vaccine 嚟做。OK。係啦。即係換句說話呢，其實個即係潛台詞就係講緊咩呢，就係話 depopulation， 我哋有去 vaccine 呢就去 depopulate 啲人啦。咁即係你打 vaccine 打得多嘅人呢，你哋班友就會死啦咁樣。佢話可以 decrease 到 15% 嘅人口。咁即係將呢個 logic apply to 而家個情況嘅話呢，咁即係其實佢默認咗其實打 vaccine 係唔好啦咁講。佢係話好，佢冇否認嘅。佢係話咁樣對 CO2 嘅排放係好嘅。大家咧為咗我哋珍惜我哋嘅未來嘅環境咧，係要少啲人嘅。O K， 係啦。但係我始終都唔明白個 logic 就係話 ，O K， 少啲人，但係點解要打 vaccine 去少啲人咧？佢冇解釋就係打 vaccine 嗱，頭先你話咁啊，打 vaccine 有㗎，佢有數據咯，佢就係話會。reduce 咗咯，佢哋哦幾一年之後咧，我哋就可以 reduce 到 15% 噶啦。同埋佢咧已經喺啲非洲嘅國家咧已經做緊，仲話嗯幾好啊！嗱，佢哋咧已經健康咗，同埋啊唔知點解咧，同時地人口咧嘅增長就放緩咗啦，咁樣。我可能我理解能力低啦，即系嗱，系啊，所以个 logic 你系我唔明噶，系啊，即系嗱 ，OK， 嗱，再重申一次啦，因为我惊啲网友咧听到咧，嗱，我其实我都听到一嚿云嘅，嗱，我再去 reconfirm 一下，好啦 ，Bill Gates 就讲咗一样嘢，佢而家佢 set 咗条 equation 出嚟，嗯，好啦，咁然之后咧，佢就话翻俾你听，点样可以减低个碳排放啊嘛，系咪？咁然咧，佢 suggest 就系 depopulate 啲人啦，系咪？诶，佢唔系用呢个字嘅 ，OK， 即系总之减少人口啦，减少人口啦，好啦，咁减少人口，佢系咪话我用 vaccine 去减少人口？其中一个方法，佢有三个方法 ，OK， 咁即系如果系呢、這个，但都其实你。好 logically 你系唔会咁样谂咯，所以我哋系 follow 唔到佢嘅思绪嘅。系啦，即系如果听你咁讲话，用 vaccine 去叫做去维持翻个稳定嘅人口咯。因为而家人口系不停咁样增分紧噶嘛，系咯，咁即系证明如果咁样嘅 logic 嘅话，咁咪 vaccine 咪即系一路。佢最终都系想保护环境啫，系啦，冇错。咁就保护环境点咧？要减低碳排放啊嘛，咁减低碳排放要点咧？你少啲人个碳排放咪少咯。系，但系佢用 vaccine 嚟做喎。系啦。用 vaccine， 佢 vaccine 系佢减低嘅人口，讲紧系佢仲有 emphasize vaccine 系佢最中意嗰样嘢嚟嘅，佢其实喺个 forum 佢有讲呢一句嘅，嗯，系啦，咁但系我觉得匪夷所思，大家可以有联想嘅，或者我哋都可以将嗰个 forum 嗰段片咧。
擠上網啊，大家都可以。因為我自己，因為我自己都要睇啊，因為嗱，各位嘅網友聽眾，嗱，即係證明呢樣嘢咧，其實我哋冇夾嘅，即係唔係話啊，嗱，因為咧，即係佢有佢，我有我，然後之後咧，開麥之前夾咗之後，嗱，即係證明咧，佢啲料就係還佢啲料，我啲料就係還我啲料嘅。咁嗱，可以咁講咧，就係我都想睇翻，就係話究竟其實嗱，頭先聽翻阿九咁講嘅話咧，就係話 depopulate 啲人咧，其實嗱，如果我理解冇錯嘅話咧，標記就想 depopulate 啲人嘅話，就用個 vaccine 其中一個方法。去唔好话 depopulate 啦，维持啦，系啦，稳定啦，唔好话咁飙升嗰个人口啦，吓嗱，咪稳定个人口嗰个数目啦，咁样。O K， 佢都话自己系即系会加强喺嗰啲研究疫苗嘅公司嘅嘅分定，佢即系不嬲都有赞助噶啦。嗱 ，Bill Gates 就之前我都讲过噶啦 ，no doubt 噶啦吓，佢一个系即系呢个嘅神秘组织嘅一个人嚟噶啦，其实。但系即系如果你讲到咁明显咧，尤其是一啲 speech 啊 forum， 我唔知道你讲个 forum 系讲紧系一啲好细型嘅 forum 啊，定系啲即系有电视直播啊，直头嗱呢个听如果你话 YouTube 有都有嘅，咁我谂都唔会细啦，系咪先？都唔会可能系十零廿人或者几廿人咁，可能都会几百人啦咁样。系啊，咁我觉得都要值得深究，因为觉得如果系咁样嘅话咧，都几恐怖。我只系觉得就系 vaccine 对身体唔好嘅啫吓，但系即系我觉得系 side effect 吓就。唔系谂到咧有死亡呢样嘢，即系如果你话喂 control 咗个 population 嘅话，即系证明 vaccine 唔好啦。你 vaccine 唔好 ，vaccine 好唔会 control 嗰个 population 噶嘛，系咪？如果我即系应该健康咗就长寿咗啦，健康咗长寿咗噶嘛，令到嗰个死亡率系唔会增加噶嘛，系咪先？咁如果你话讲紧即系 it's talking about 个 birth control 又唔系，因为点解咧 ？birth control 系讲紧生育率啊嘛，而家讲紧一个。其实或者会唔会咁谂？因为神秘组织佢不嬲想做嘢就系留翻最强嗰班人喺度。系系。咁会唔会 vaccine 就系分别出边啲系强者，边啲系弱者，弱者就消失啦。淘汰咁样嘅。系啦，会唔会咁样谂会易明啲？都有機會嘅嗱，咁亦都可以達到佢嗰個高咧，就係頭先 Adam 成日講嘅 depopulation。係啊係，同埋咧，我覺得一樣嘢咧就係、是、我都聽有啲嘅叫做新聞講咧，其實有一種嘅科學家研究緊一啲叫做 genes 啊，佢哋個 genes 咧其實咧就係佢哋研究緊一種咧就叫做一啲 perfect genes， 我唔知道你有冇聽過。perfect genes 嘅意思係咩意思咧？就係話。就正正頭先阿金講嘅樣嘢啦，就係、是、話一啲嘅 elite 一啲嘅精英啦。呢啲精英係講緊咩咧？嗱，精英唔係講緊你有幾多家財，你唔係講緊個政治嗰個嘅嗰個程度，即係究竟幾影響到一個世界，唔係呢樣嘢。個 perfect genes 係講緊咧，佢哋 so called 嘅 elite 咧，將來啊，而家唔係啊，而家佢哋研究緊嘅啫，就係話依班人係任何嘅病毒都唔入侵唔到嘅。是冇任何嘅病菌或者冇任何嘅疾病嘅呢班人啊，一啲 perfect genes 嘅嘢嘅。咁 anyway， 即係呢个係我哋都如果我哋即係讲真将来我哋有多啲资料嘅话呢，因为其实我几有兴趣㗎呢个 topic,perfect genes 个 topic， 就係即係而家科学家係好埋头苦干，好多个国家添，唔係淨係美国啊，好多个国家都埋头苦干係去研究緊一个叫 perfect genes 嘅样嘢。DNA 啊嗰啲全部都。我哋好多拆解啦，系啦，讲真系咁样咯。好啦，又咁快又去咗差唔多第二节尾啦。好啦，咁第三节我哋点样啦？第三节我哋当然梗系又都系阿金同埋阿九会讲翻一啲嗱，今次第三节梗系劲比较上啲劲啲嘅一啲类 Illuminati card 啦。因为其实讲真，因为之前嗰啲咧，其实系都系劲嘅，但系就我唔想。压轴噶嘛，梗系啦，压轴啦，梗系。之前我以前讲嗰啲咧，其实今集咧系，我有啲系冇讲嘅，所以我亦唔想，即系大家都有 duplicate 啦，咁样吓，即系重复咗咁样。好，到差唔多啦，咁样，第三节见，转头见 ，OK。又翻嚟第三節啦，啊第二節嗰時候講緊咧就係嗰個槍擊嗰個事件啦，咁樣頭先講啦，就係話第三節咧，咁咧其實阿九咧
會有一啲嘅更加shock 嘅，或者更加個震撼啲嘅一個光明卡啦。同埋咧，阿金咧會有一個嘅 iPhone Apps 介紹俾大家嘅聽眾，或者甚至乎如果你哋有興趣嘅話咧，呢個免費㗎，大家記住先啦，呢個免費嘅 download 嚟嘅。有興趣嘅話咧，你可以 download 嚟試下玩一玩，係關於光明卡嘅，因為呢一個 Apps 咧，其實咧就正正咧係 Steve Jackson 去做出嚟嘅。是關於光明卡的，咁呢個你哋可以即係 feel free， 你哋可以喺個蘋果嘅 App Store 嗰度可以 download 落嚟，可以試下玩下咁樣，有啲睇下有冇啲即係 subliminal 嘅 message 啊，或者甚至乎有啲嘅解讀咧，你哋即係各自可以自己可以 find out 啦。好啦，又事不宜遲啦。係啊，都好有啟發性嘅，其實啟發性，我都咦，你講到好似啲教育嗰啲，係啊，嗰啲講到教育先咧，就或者我繼續翻頭先講緊啦，講緊阿標記嗰啲嘢啦。咁啊，將時間真係交俾你嘅。係啊，咁咧，其實咧，原來咧，嗰啲光明卡裏邊咧，都有一個有張卡咧，就講 Blinded by Science 嘅。嗯，頭先我哋咪聽到阿標記佢就諗咗條 formula 出嚟，好似好 logic 嘅。嗯，冇錯。係啊，係。是啊、其實其中一個他們的高呢是就是想這樣的。OK， 你是很 logic 的 formula， 剛才你說的那條 formula 出來了。就是現在張卡呢就說呢就說、要達成的目的。是啦、啊、就叫做 blinded by science。blinded by science,blinded 即是說的是綁住啦。是啦、啊、或者纏住啦。蒙蔽咗啦。蒙蔽咗啦。是啦、啊。BLIND。是啦、啊、BLIND。哦蒙蔽咗。哦喂 ,BIND, 不好意思啊 ,BLIND,OK、okay, 啊。是被科學蒙蔽。是明白了。是啦、啊、你好似好合理咁嘅佢講緊嗰條咁嘅 formula 嘅時候。Okay, 即係同埋佢嗰個 forum 其實係一啲都係比較有識之士、嗯、一起去傾，同埋係一啲比較 top 嘅嘅喺個行業裏面比較 top 嘅人咧，先至會邀請上去講嘅。理解。係啦、嗯。即係喺一個咁嘅聚會裏面竟然佢會講啲咁嘅嘢，即係你好令人聯想，咦？佢其實係咪想借用科學嚟蒙蔽咗其他人呢？係啦、嗯嗯嗯。其實你覺得個科學方面咧，我哋又 side 啲咁講啊。其實你睇翻佢嗰個張卡咧，就係、是、blinded by science 啦。science 咧，其實對我哋現今嘅科技啊，或者各樣嘢，其實對我哋係好有益處或者好有幫助。啊，但係如果你喺負面嘅情況，你哋兩位覺得點解會係咁樣？Blinded by science， 即係其實即係等科學去蒙蔽住自己。咁嗱 ，blinded by science 肯定係一啲係 negative 嘅嘢，一定嗱。其實有啲似我頭先第一節講 chemtrail， 同埋氣象武器，其實呢啲係 science 嚟㗎。OK， 我哋嘅天氣預測嗰啲都係 science 嘅、嗯，但係我哋齋聽一個天氣報告，我哋知道有颱風嚟，知道有颶風，嗯、我哋唔會諗到背後嗰、那個。有一個計劃喺度，係我都中意個解讀。其實我嘅睇法咧，同阿金係一樣嘅。阿九咧，你點睇啊？我就覺得，譬如好多數字上嘅嘢，例如好多統計學嘅嘢、嗯，其實好多時咧都會係有個蒙蔽喺度嘅。你淨係睇到一面，或者其實好多時可能都係你想要嘅 result，、嗯、你就總之就有辦法令到佢實現咯。是啱嘅。我比較偏向於其實阿金個睇法嘅，即係譬如好似頭先講有啲即係 chemtrail 嘅嘢啊，有啲 Hubs 啦，係咪先 ？Hubs 其實係嗱，即係我出面嘅科學家都有講過，就係話佢要將一啲好高能量嘅電磁波係射上個天度，令到佢有啲嘅所謂叫做一啲嘅氣候轉變，氣候嘅轉變係啦，冇錯，氣候嘅轉變。例如是即係風暴又好，或者甚至乎頭先我講過一啲我哋國內嘅北京奧運咧、可以令到個天色係明朗咗嘅，係佢係即係個出發點係好噶嘛，好多時都係冇錯啦。咁其實每一個 tools 都係一樣噶啦，係咪先？即係譬如一支槍，你可以擺喺屋企做一個所謂叫做防備嘅武器，你都可以揸支槍去打劫，即係咁解咯。其實基本上係啱，冇錯。OK， 咁點啊？仲有冇其他啲更加？勁嘅卡可以分享俾大家咧。啊，頭先講緊係啲即係比較受高等教育嘅人噶嘛。咁另外有一張都係 relate 住呢班人嘅，其實就叫做 Illuminati University。OK， 咦？哇，係。係啊。光明會大學。係啊，佢但係咧好得意嘅喎。佢咧就會話：如果你咧控制到嗰間光明會嘅大學，佢叫 IOU 啊，但係係啦。
咩间大学嘅 I own you 系佢唔系咁写嘅，佢就 I O U capital letter 嘅，系啦。咁其实都系 short form 嚟嘅，即系我最记得有啲会计嗰啲咧，有时譬如喺 petty cash 度攞啲嘢咧，就话睇下张纸仔 I O U 几多钱咁抌落个箱度，咁第时咪攞出嚟啊，你交我几多钱咁咪摆翻落去啫嘛，其实。系啊，都 I O U 啦，系基本上。咁其实就有双重意思嘅，我觉得呢张卡。O K， 咁咩双重意思啊？过嚟听下。嗱，其实我哋都众所周知，即系有啲好出名嘅大学，其实系、可能系啲神秘组织嘅基地啦。哦，呢个绝对啦。扎根咗喺里边噶啦，即系好似骷髅头会，即系 Skull and Bones 咁样，骷髅会啦吓。冇错。咁就 Skull and Bones 都系一样啦吓，耶鲁大学啊、Cambridge 啊嗰啲都系一样啦。系冇错。另外一重意思，因为佢咧好标榜呢个 I O U I O U 即系好似喺呢个金融上面嘅一样嘢，令到从而咧推论佢系读过一啲即系比较高等教育嘅人，变得反而系竟然系负债上面系竟然仲犀利嘅，系啦，其中一个咁嘅意思咯。即系其实听你咁讲，系咪佢想将呢班嘅大学嘅精英出咗嚟之后，去做一啲乜嘢嘅叫做阴谋咧？其实听你咁讲嘅话。即令到他们用这个金钱的 finance 可以控制到他们，都是跟着钱走的嘛，其实我们这个阴谋论是不是你欠我钱就自然是受我控制的了。但是那个光明会大学即是 Illuminati， 因为 我真的不是很想啲听众好像听到一嚿嚿云那样啦。其实在 Illuminati University 这张卡即是光明会大学我可以这样说，其实有咩寓意呢？除咗头先你讲话嗰个嘅 finance 同金钱上有关以外，因为系咯，我都想即系解读多少少俾啲观众，俾啲听众听下。其实即系话佢哋咧系控制紧嗰班嘅高受高等教育嘅人，控制紧个教育制度。系啦，我觉得系控制紧个教育制度，应该 suppose。同埋可能一样嘢咧，头先听阿九你咁讲咧，就系话可能。他是爭了他某些東西，而他們在大學畢業出來之後可能會做了某些國家 的要職，不要說元首先，國家要職或者大公司的一些 CEO， 令到他 要去幫他們，即這個即是光明會也好，光明會其實已經說了 Illuminati 了，是不是去做一些東西，應該這樣說。是啊，咁我覺得呢個 ongoing 嘅嘢。阿九講開大學呢樣嘢咧，就引發到我要講，而家我要講呢一張卡啦。咁就係咧，係啦。但其實佢嗰個咧係正確咧，嗰個卡個名係 Boy Sprouts 啦。咁嗰個字咧就代表一個幼苗咁嘅意思。咁張圖咧，你都見到個小朋友咧個帽上面有幼苗。咁其實咧都暗喻翻咧最近發生過一件事。大家有冇睇新聞呢？其實咧新聞有講到出嚟嘅，就係 NSA 咧，即係國安局嗰邊咧，就公開招聘一啲有一個 IT 方面有一個一技之長嘅專業人員。咁但係佢喺邊度招聘咧？佢就係喺大學同埋一啲學院入邊嘅。咁而家暫時咧鎖定咗四間嘅。咁呢啲名咧，我其實可以擺上翻 forum 俾大家睇。咁佢喺嗰度就揾翻一啲。精英啦，佢哋要求嘅精英啦，於是咧就訓練佢成為一個 hacker。咁佢哋 claim 咧，點解要訓練佢成為一個 hacker 咧？就係電腦上嘅 hacker。電腦上 hacker、okay. 就要保障翻美國政府國防部嘅電腦。冇錯。咁呢個咧就係美國政府嗰邊講出嚟嘅。好啦。咁係一個公開嘅招聘咯。冇錯。嗱，其實咧，我又嘥啲想講啦，每一次啲 topic 所都要少少要插嘴，因為我記得我最驚呢樣嘢，我記得之後咧，我如果再隔咗一陣間，可能你又唔記得噶啦。嗱，其實咧聽講就係話嗰個嘅電腦嗰個黑客個問題啦，其實咧你都知道啦，國家與國家之爭咧喺財務啦，即係財技上面啦、軍事啦、或者政治啦，其實喺依十年八年咧，其實牽涉到咧一個嘅網絡嘅世界嘅，基本上而家網絡嘅世界，你兩位知唔知咧？其實有三大啊四大，其實有四大嘅國家，其實啲叫做黑客喺度鬥爭緊嘅。你知唔知邊四大嘅國家？嗱，有兩大一定可能會好清楚，中國啦，中國啦，係咪？印度會唔會其中一個啊？係啦，都多啦，叻女啦，真係印度啦，咁美國一定㗎啦，係咪先？就係仲有一個你哋唔知嘅，伊朗，唔係，你哋估下，蘇聯，冇錯，俄羅斯，嗯，係啦，依四大嘅國家咧，其實喺
網絡的世界度咧，其實佢哋每一個嘅國家咧，都有佢哋自己一啲嘅叫做 hacker 嗰啲編碼，佢哋自己當然咧 ，hacker 唔會用一啲坊間嘅一啲嘅程式去登入或者去 hack 人哋啲website 嘅，或者 hack 人哋啲 system 嘅。咁其實佢哋自己有自己嘅一組嘅編碼去做一啲嘢嘅。咁所以咧，其實呢一張卡咧係正正咧反映咗啲咩咧？正正反映咗咧就係話，其實而家光明會佢哋要做緊嘅嘢就係話，除咗係由細去培育呢班精英以外嘅話咧。其實佢哋嗱，其實我覺得咧，阿九頭先你嗰張卡同頭先阿金嗰張卡咧係有聯繫嘅，即係咩意思咧？就係話可能佢喺後邊做一啲分零俾屋企人，或者佢俾錢俾屋企人，或者甚至乎佢由細至大去培養你，令到你成才嚇、啊。即係頭先講過啦，可能國家嘅政要又好，國家啲要員又好，或者甚至乎一大公司嘅 CEO， 但係你一出嚟做嘢去做得啲咁嘅位嘅話咧，你要 pay back 翻。你要還翻俾佢，咁樣咧，即係其實基本上就係佢啲，即係至少就招攬佢入去。我喺 Facebook 度都 post 咗好多嘢出嚟咧，就係啲嘅 Muppet 啦，一啲個扯線公仔，其實基本上就係依樣嘢嚟嘅。所以大家即係聽眾網友，我諗我解釋咗之後啦，諗俾大家有個即係更加清晰嘅一個圖畫，就係話，而家嘅光明會佢哋要培育一班，唔係講緊就係話淨係大學，可能基本上頭先阿金講一樣嘢就係咩咧？向細路埋，由細做起，一個幼苗同一由細做起，去到一啲嘅位，去到一個政要或者去到一啲嘅一啲嘅公司嘅一個高層嘅話咧，其實佢而家基本上就幫緊依個光明會做緊嘢咯，其實。咁加上咧，其實光明卡正正係有一張卡係叫 Hackers 嘅。咁呢張卡咧係講緊咧，其實我自己推論就講緊最近咧喺10月16日 BBC 咧有一單新聞咧，就係、是、講美國嗰度咧，呢個係美國美國嗰邊啊。其實我唔係好 sure， 唔好意思。但係咧呢個人被捉到係喺英國捉到嘅，咁佢就 hack 入咗美國軍用網嗰度，咁就造成咧美軍嗰邊咧嗰個網站嚴重破壞啦。喺2001年至2002年之間啦。2001年即係十幾年前。係啦，咁但係捉咗佢，咁最近就賣咗新聞啦。咁就佢堅持咧就自己揾 UFO 嘅證據嘅，咁就否認造成一個財物損失啦。咁當其時亦都美國想引導佢翻美國嗰邊受審，咁但係竟然咧英國嘅內政大臣咧就公開咁樣演說，就係呢一個人佢有嚴重嘅自閉症，咁唔應該係引導翻去嘅，應該因為要保障佢嘅人權，應該留翻喺英國嗰度。咁呢件事其實正正反映咗光明卡入邊講嘅 hacker 呢一樣嘢。這個非常之好啊！即係講真啊，金真係做咗好多 research 咧。头先都有份做啊！唔系，当然我唔会留咗佢嘅。咁你讲噶嘛，你讲嘢噶，我梗系会讲紧你先啦。两位真系做咗好多 research 嘅，即系唔好怪我沉气，因为佢今次我哋呢一集咧，佢哋真系用咗好多时间去做一啲 research， 究竟每一张卡个解读啊，或者各样嘢，究竟个情况会系点样咧？因为我哋唔想去误导一啲人，就系觉得就系话你哋啲卡讲完之后。基本上又都唔可以 apply 翻，其實做過啲乜嘢或者發生啲咩事，我亦都唔想咁樣做。所以咧，好多卡咧，我哋三個咧，即係共同講完之後咧，有啲係 filter 咗我哋唔講嘅，因為第一冇一啲實質嘅證據啦，第二其實有啲嘢就幾模棱兩可嘅嘢咧，我哋就絕對唔會講嘅，因為講真，我亦都唔想俾人感覺好似我哋對號入座咁樣，係啦。咁所以咧，第三節咧，頭先我都講咗啦，應該會有一個 iPhone Apps 嘅介紹啦。咁大家聽眾唔使心急，而家暫時未講，但係應該會後即係打後我哋會講噶啦。有冇其他嘅一啲嘅最主要嘅卡要再同大家分享一下咧？頭先阿金講開咧，話揾 UFO 嗰啲 case 咧，又令我又聯想嘅又是嚟啦。大家都知道噶啦，我哋依個個節目咧，陰謀背後咧，其實就唔會講 UFO 嘅，但係咧。當然啦，有個 exceptional case 嘅，有啲例外嘅咁樣。因為阿九咧，其實咧基本上就對即係依樣嘢都即係有好大嘅興趣嘅，同埋有啲研究嘅嚇。咁好啦，咁麻煩你解讀翻依張 crop circle 嘅卡啦。哇 ，Adam 你老字，就係、是、竟然我都冇諗過，竟然喺光明會嘅光明卡裏邊，
俾我遇到佢，真係、okay, 我嘅 favorite 嚟嘅。你嘅 favorite 嚟嘅，即係 crop circle 係你嘅 favorite 嚟。係，我、okay, 好中意 crop circle 嘅、okay, 其實我。咁你有冇睇過真真正正睇過啲 crop circle？ 係啊，我喺 YouTube YouTube 有真真正正睇過。我真係研究每一隻crop circle， 即係睇嗰啲網站， okay, 即係佢哋解讀啊，哇係、啊，原來呢個 crop circle 因為而家咧，即係佢哋嗰個做嗰個技術咧、嗯，其實好難分真偽。係，因為有啲人咧，以前早十幾廿年前咧，即係。找到 crop circle 的话呢其实呢就有些是假的但是假的那些呢就是那些所谓的手工呢就真的很粗糙的真的一鹹一鹹的有两个人直头是我做 的, 是、啊這樣的就是 我记得呢我那次我看一些 discovery 的 channel 呢、嗯、就是讲有两条友又怎样呢没有人说这么俗有两个人呢、啊嗯、就用了两块木板就好似個雪劇咁樣、啊、踩落塊木板咁、啊、樣踩住踩住嗰啲叫做麥田啦，係啦、啊、麥田圈嚇嚇麥田嗰啲 crops 啦嚇，咁、啊、就踩到佢爛曬咁樣，咁、嗯、就做咗出嚟咧喺個上空度睇咧就一岩一殘嘅基本上。嗱有啲人咧嗱呢、這個陰謀論嘅陰謀論啦，有啲人咧就話特登因為政府想 cover up 真係。嗱，我唔呢度唔講究竟係咪 UFO 做先啦。佢 cover up 邊個真正係做呢個 crop circle 嘅，但係佢真係揾一班假嘅人出嚟，係混淆視聽啊，明唔明啊？係啊，當呢班人，唉、哎，其實係呢班人做嘅啫，其實冇一啲你哋所講嘅 so called 嘅 UFO 啊，或者各樣嘢嘅咁樣。好啦，咁呢張卡咁點樣再去解讀翻俾啲聽眾聽咧？除了是那個 crop， 你話 crop circle 勁啊，而家 so far 都好似未，但係我哋都講未入主題啊，近啲嘅啫，未入主題，近啲嘅 crop circle 係點樣？係啦，咁就喺二零一二年啦，即今年嘅六月咧二號啦，咁、就喺Coronation 嗰個地方啦，係，啊唔係，應該係 Mountain Grove 嘅地方，講錯咗，唔好意思嚇。OK， 得嚇，咁咧、又有一個麥田圈，但係呢個麥田圈好得意嘅。嗯就好似一个时间圈咁样样嘅。啊，我见过啊，系啊，粒冚粒冚咁样。系啦、啊，冇、哦、错啦，系 circular 嘅，即系圆形嘅。circular 嘅系，我知我见过。用嚟表示时间、日期啊咁嗰啲。因为而家我哋面对面。第一咧，我睇唔到佢個 mon 嘅，所以我我就靠我嘅記憶。咁、我都形容得清楚嘛？咁你嘅演繹係好嘅、okay ，我嘅理解都 OK 嘅。係啦係啦，嗰幅相我哋會擠翻上去，係、okay, 啦係啦，等、okay, 大家都易啲理解。咦，究竟點解呢個麥田天咁得意？即係又長又短，係啲弧線嚟嘅、嗯。但係咦咁得意，長長短短咁樣樣，就有人解讀到啦。係啦，咁咧就係指向一個日期嘅。嗯，係啦，就係二零一二年嘅八月四号，系系啦。咁八月四号有啲咩特别？好 exact 喎，你嗰个日子点解咁 exact？ 点解咧？咁样样，大家都会觉得好奇怪，系咪先？系佢做咩咧？原来嗰日又咁啱得咁巧，系奥运会开幕喎。吓、系奥运会开幕都可能咁啱啫，又咁啱得咁巧，上面又传闻有只 UFO。啊，系啊，我喺我 Facebook 有啲即系网友都 post 过俾我睇。好像是在上空度閃過噶嘛，好似係，定係停留啊？飛過，飛過啫。係啦，唔係見到。當然即係官方有解釋嘅，嗰、那個係個氣球嚟啫，即係嗰啲氣球嗰啲船啊。OK 嚇。其實啊，金都有一張嘅喎，又係關於呢啲其實都類似 UFO 係嗰方面嘅嘢。有 UFO 啊？係。OK。我嗰張咧，嗰、那個文咧，我又唔知咩文，我嘗試下讀咧，就一卡。Tisma 系啦，咁张卡咧，佢本身咧，佢嗰个图咧就好似有一个帝国大厦俾一啲有刺嘅圆形嘅物体咧就锯烂咗，锯开一半咁样啦。咁、但系啲字咧，当中有几只字就 catch 咗我个 attention 啦。咁就 bad vibes alone 系呢几只字，佢亦都系煲咗呢几只字。点解我咁留意呢几只字咧？就系、是。唔知啲網友咧有冇留意喺去年咧、有好多 YouTube 片咧擺咗上去咧，就話咧拍到啊錄到一啲聲咧好神秘，即係好怪嘅聲。天使號角係末日號角係啦係啦，末日啦唔係天使，唉真係係末日號角。咁其實呢張卡正正就係講緊末日號角，因為佢嗰個 bad vibes 咧係講個震動咧，其實咧佢之後個 vibrate 嗰個頻率係啦，嗰個頻率個振頻，佢其實嗰段字嘅之後咧，佢係講。讲到咧系由
关于地极转移的这个、话题的。地极转移即是地轴转移啦，即是讲紧个 North Pole 同埋个 South Pole。系啦，咁喺呢个末日浩劫的话题里面、其实很多 YouTube 的人都有提到，点解会听到呢啲声咧？就其实同地极转移有关啦、即系一个先兆嚟嘅。其实是的，喺即系讲 Pole Shifting 咧，我之前有一啲嘅。節目都有講過啦，其實喺 Pole Shifting 咧，而家嚟講咧，佢哋講緊咧係 switch 咗，唔知係 0.2 定係 0.3 度，但其實咧依、這個咧係唔係一次過或一剎那去做依樣嘢，因為咧如果其實咧係地軸轉移嘅話咧，其實要經過好多年嘅時間咧，先至可以做一個地軸轉移嘅一個情況嘅。咁地軸轉移嘅情況係做啲咩咧？就個 effect 會係點咧？就係話天氣個變化啦。地球的磁場會有的改變啦、有些人就可能會覺得就話其實而家月球啊 ，sorry 唔好意思，太陽太陽而家你大家知道有個太陽風暴啦，太陽黑子啦嚇，咁、究竟太陽黑子依樣嘢其實係咪直接或者間接影響到依、這個嘅地極或者地軸轉移呢？因為好多時而家你都知道依十年八年講緊係啲即係厄爾尼諾嘅現象啊，一啲嘅所謂嘅全球嘅氣候嘅變化，因為而家其實有啲 research 係講就係早十年前或者早二十年前，而家基本上地球係逐 0.5 度或者 0.34 度一路一路每一年都係升高緊㗎嘛。咁、所以基本上就係會唔會係因為呢樣嘢令到而家個天氣會有一個好奇怪嘅變化呢？咁樣因為剛才我講過呢排或者呢一年我都講過就係點解多咗咁多超級颱風呢？點解喺中國啊呢、這個嘅美國嘅中部啊，或者美國嘅其他地方會有啲龍捲風嘅出現呢？當然龍捲風以前係有嘅嚇、即係美國一定係有嘅，因為 all the way 都有嘅。但係依一兩年咧，第一係頻密咗，第二係犀利咗，同埋竟然紐約都有龍捲風，係啦，真係點會諗到打到去紐約咯？龍捲風呢樣嘢真係幾搞笑嘅，特別但係我有個。天马行空的想法，会不会这个地极转移是一个计划当中的其中一个项目呢？我觉得反而是他们已经是知道了、或者是会后面是有什么的。他一定有 hidden agenda 的，一定有的。是的，什么结果引申到什么事啊？因为我其实呢各位听众、可以这么说，其实可能而家我哋今集講一啲係幾零碎嘅，因為我哋逐張卡逐張卡去講嘅。但係我會覺得依樣嘢其實逐張卡逐張卡去講之餘嘅話咧，我深信啦，冇肯定，我深信其實某一啲嘅 event 或者卡同卡之間嘅關係，因為頭先我講過，譬如好似地球嘅氣候啦，咁可能會聯合到啲 hubs 嘅嘢啦，或者甚至乎頭先你話嗰個嘅。教育嗰方面啦、即係阿金頭先都講過啦，連係到一啲 university 一啲大學啦，亦都連係到一啲嘅即係 propaganda 或者甚至乎啲 muppet 嘅嘢啦。咁我會覺得係有聯繫嘅。其實佢哋個 plan 係咪真係逐一部分咧？唔係，我覺得其實而家做緊嘅嘢，佢哋咧除咗係全球化之外咧，佢哋要喺一啲嘅小朋友嘅感覺度着手啦，咁啊天氣嘅着手啦，甚至乎而家喺太空。是啊，剛才 satellite 都着手緊的、其實我就覺得整套卡其實根本就是他們的 agenda， 個 hidden agenda 他們就寫曬，所以點解好像張張卡都有啲關係喎？係啊，佢都話啦，其實依張卡嗰個嘅瘋傳咧，其實係由2001年開始。我唔可以講話2001年係冇人睇，但係冇咁多。同埋依樣嘢咧，我會覺得依、這個 Illuminati 卡依個 game 咧，其實 ongoing 嘅我都想喺度呼籲一下，如果你即係你哋聽眾或者網友，你想我哋再加啲集數係關於光明卡，因為光明卡實在太多，太多啊，有好多想講都唔夠時間講。version 又多，有頭先阿金都講過咧，有 Y2K 啦，有一啲好特別嘅 special edition 啦，而家我哋講緊嗰啲 deluxe 嘅 edition 啦，有其實一個叫 standard edition 嘅嚇，1982年我記得係、一個 standard 嘅 edition 出咗嚟嘅，黑白版嘅喎。唔係嘅，都係彩色嘅，但係 plain 嘅，係好 plain 嘅嚇，依個叫 standard edition 嘅。咁嗱呢度可以講下啦，個網友啦，即係同埋問一問啲網友，如果你哋覺得我哋係想講一啲嘅，再繼續講一啲光明卡嘅一啲話題嘅話咧，麻煩你哋唔好吝嗇喺個 forum 度留言俾我哋，好嘛？我哋睇完之後，我哋睇下
度一度，找一集，當然不會是下一集的，因為如果不是集集都講講名卡，你們一定不會聽悶啦，沒錯啦，幾大隻啊。好啦，第二節剛才呢，我事先張揚了，我說我們有個 iPhone Apps 介紹給大家啦，好啦，那你們兩位啦，麻煩曬啦。咁有一次咧，我就無意之中喺 Steve Jackson 嗰個網頁嗰度咧，就揾到一隻叫 iPhone App 叫 Fold 嘅。咁呢個 Fold 咧就 F N O R D。OK。咁呢個 Fold 有咩用途咧？如果大家有 iPhone 呢一部電話就可以 download。咁咧佢就講到明呢個 Apps 咧係可以訓練你玩光明卡玩得叻一啲嘅。咁點樣訓練呢？阿九你講一講咯喎。其實咧呢個咁嘅 apps 咧，佢就會你每撳一次咧，佢就會 gen 啲句子出嚟嘅，啱，係啦。咁佢 gen 嗰啲句子咧，其實有時都幾無厘頭噶，係啊，我就覺得幾無厘頭，因為其實就唔明咯嚇，係啦，即係因為我哋可能始終唔係 insider， 即係好多嘅 keyword， 根本佢就轉咗嘅 ，OK， 係啦。但我見到你哋有啲 grouping 嘅嘢喎，係、啊，哎呀，俾你裝到添，識破咗添，係啦、啊，即係我哋喺我哋僅有嘅智慧裏面咧，都揾到一啲咧係可以解讀到嘅。唔係，你咩僅有智慧你哋都 OK 嘅。同埋同大家分享一下，係啦、啊，分享下啦，同其實佢做到個 fold 咧，係令到你。你其實試下玩啦，基本上會上癮，不停咁樣撳佢，咁佢會令到你對某一啲 keyword 嘅字咧係特別敏鋭嘅。嗯，明白。咁咧，我哋可以咧分享一下一啲因為佢咧分咗幾個 cat 嘅，咁有啲句子出嚟咧係專業教你做人嘅道理啦，有啲句子咧就提醒你一啲事情，而有啲句子咧係幾有趣嘅咯。係 ，OK， 係啊，分享一下啦。例如啊，話join the Illuminati 啦 ，and see the world differently 啦。OK， 呢個擺明踢人入會啦，係咁講啦，係咪先 ？OK， 仲有冇啊？咁同埋有一句咧，就係叫 someone you trust is one of us。咁呢一句睇嘅時候咧，我就諗緊係咪 Adam 你咧？擺明係啊！哇，依個 get 都幾難喎，其實。嗱，依個我覺得依樣嘢咧，就係其實會唔會演繹到就係其實你喺身邊嘅一啲人，宗教嗰啲，宗教會啦，或者甚至乎係喺大學啦，或者甚至乎喺你嘅 family 啦，或者甚至乎喺你工作嘅時間啦，因為其實人嘅圈子唔係好多嘅啫嘛，嚇讀書嗰時候大學嘅圈子，做嘢嗰時候公司嘅圈子，社交嘅圈子，屋企人嘅圈子嚇，咁、我會覺得其實會唔會就話其實你哋身邊有啲人你相信嘅話咧，其中嘅一啲人都係我哋啲人咧，即係都係佢哋啲人嚟嘅咧咁，咁我覺得依個都比較上係。真係幾吊詭嘅嚇，即係佢哋好多隱喻出嚟咧。其實究竟係咪一個俾一啲 hints 俾我哋，就係話叫我哋小心啦。我即係而家基本上我哋身邊亦都有你，即係你哋身邊都有我哋一啲人喺度噶咁樣咯嚇。我個理解係咁咯，其實係啊。佢有時咧又會即係好似同我哋開玩笑咁樣樣嘅，佢又會有一句咧就話。If you were a superhuman AI program and didn't want to be noticed, wouldn't you pretend to be a free app? 哇 ！Just kidding. 哇！你 Just asking. 你咁詭異嘅、啊、你個語氣講得 OK。但係當你撳到呢一句嘅時候，你都覺得哇毛管懂懂咁樣嘅喎。其實頭先我最引人入勝咧，唔係你講呢樣嘢。即係唔係你講頭先，即係你嗰啲啲嗰個 apps 咧 gen 出嚟嗰啲句子，其實最引人入勝咧就係入開麥嗰個時候咧，阿金講一句，佢話其實呢個 apps 咧係上癮。我諗啊，九你都頭先講過一樣嘢，揾啲 apps 上癮，真係上癮㗎。你會不停咁樣撳，因為我冇 iPhone 啦，因為我未用 iPhone 啦，咁我就即係冇玩過啦。咁系咯，我会去玩咯，我会去尝试去玩咯。因为佢其实唔系净系 iPhone 嘅，你上 Steve Jackson 咧，佢有个网上版嘅，咁、就系一个 desktop 嘅版本。咁、你每 refresh 一次，佢就出一句句子出嚟咯。咁、应该 Steve Jackson 个网嗰啲句子系会多过 Foy 嗰个啲句子。咁我哋可以 post 埋条 link 俾大家。可以啊，可以，绝对可以。咁点解会上瘾呢？因为你越睇，你会越觉得有趣味性咯。你要想解读佢咯，咁咪不停咁揿佢出嚟咯。咁、当你揿到咁上下咧，佢又会话俾你听，你今日揿咗几多个句子出嚟咯。佢讲俾你听噶。阿九，你可以讲一讲。讲一讲喎。系喎。吓，佢话翻俾你听，你今日佢会话俾你听噶。佢会突然间又摄一个出嚟，话咦，你今日几多？
按咗几多次咯？我哋你再睇多五个咧，我哋就可以 control 咗你个，知道你谂乜噶啦 ，control 咗你个 mind 噶啦。吓、啊，咁依个神化啲喎，系啊，好得意噶。OK。咁係囉，聽眾大家試下囉，睇下玩下咁樣，俾啲 feedback 我哋究竟呢個 Steve Jobs 呢、這個 Steve Jackson， 即係如果對大家、啊、即係暫時未有緣分去買到光明卡之外之後呢，或者即係望梅止下渴先啦，咁可以 download 個 apps 喺個係定係 iPhone 嘅有係咪 ?iPhone 暫時知道係 iPhone 有囉、okay, 如果冇 iPhone 咪上佢個網址囉。Okay, okay, 好啦係啦，有 iPhone 就 download iPhone 嘅 apps 啦，冇 iPhone。冇 iPhone 都有得玩嘅其實。吓、啊、就。不過呢就唔係玩呢個 app 嘅。咁、啊、另外呢我又上網呢又搵到一個叫做 Font Finder。其實呢、oh, Font 呢個字呢都有得解嘅，點解有呢套光明卡出現呢、嗯、其實我諗 Adam 你都知道啦、嗯。其實就因為佢睇咗本書，啟、嗯、發咗嘅、嗯，就係、是、一本叫做 Illuminatus 嘅 trilogy， 係 trilogy， 係啦。我以前喺我以前嘅集數都講過，有兩兄弟啊，兩個男仔去寫噶嘛，係啦。而 Font 呢個字正正就喺呢度出嚟，係啊啱。而光明卡裏面咧又有一張嘅喎，係。咁佢呢個其實係啲咩嚟嘅呢？咁、嗯、嗰個故仔裏面呢就話、有班細路仔至少呢就、受教育呢就話見到呢個字、嗯、你就會好驚好驚嘅。係、嗯、啦、嗯、但係你又訓練到佢哋呢係睇唔到呢個字㗎喎、哦。即係話呢你喺度一路睇。咦咁樣。係呀、啊、即係佢話佢呢就會有個旋轉嘅嗰啲叫 spiral。哦、okay, spiral, ok。係啦。螺旋形。係啦即係大家睇住你見佢唔到見佢催眠。催眠。催眠。係啦係啦。係啦係啦。咁樣個故事就係咁啦即係嗰個。ok。係啦就咁樣嘅。咁所以引申到之後啲人呢就會用 font 呢個字呢就話其實就是你睇就睇唔到㗎啦你表面但係呢背後會有意思。同埋即係類似另外一個同義詞就類似係 read between lines 囉即係你睇唔睇到佢後面嗰啲。係呀、啊、所以其實呢我諗做一個即係 conclusion 啦因為時間都差唔多。咁其實可以咁講就係、光明卡同埋頭先兩位主持都講咗㗎啦就係、是、話個情況就有好多依啲咁嘅卡或者呢個 apps 咧，好多啲 subliminal 嘅 message 出咗嚟嘅。解讀嘅情況係點樣？冇人知道。即係我意思冇人知道，意思就係話，即係可能我解讀同某啲人解讀都唔同嘅。但係我好肯定呢樣嘢咧，其實佢哋都係 bring 一啲 message 想俾翻，即係世界上啲人就話我哋而家做緊啲乜嘢。咁後面個背後點解佢會想話俾人知，即係事先張揚咧，又係咁講啦，去做一啲乜嘢咧？咁肯定就係話，佢哋一定係會 plan 咗一啲嘅 agenda， 或者 plan 咗一啲嘅即係陰謀啦叫做去做一個 one world one government 嘅一個 objective 咯。因為如果唔係咧，佢做咁多嘢咧，譬如即係頭先我講過啲嘢，譬如 mind control 啊。或者甚至乎一啲嘅食物嘅基因嘅改變啊，或者甚至乎藥物啊呢啲，因為佢做咁多嘢出嚟，其實都係同一個 objective 出嚟嘅，所以我覺得，哇、well, ，即係好匪夷所思嘅，其實即係我諗成時都咁講，我以前啲節目都咁講，我將想俾一啲空間俾聽眾去思考一下，究竟其實我喺我哋生活當中後邊，或者係生活當中我哋接觸過一啲嘢，其實有冇光明卡或者甚至乎在 Apps 度讲的东西呢这样就是这样。OK， 我想即是今集希望都给了一些劲料啦给大家啦、啊、因为都不要嫌我沉气以前我都讲过光明卡的那今集光明卡呢就是我们讲一些即以前我没讲过的光明卡啦那两位主持都即一日都逐一都講過嚇，我哋一啲比較上重要啲嘅卡啦。頭先都講過啦，光明卡實在太多啦，我哋唔可以一講。如果唔係咧，即係依個節目咧要講真係四五個鐘頭噶啦。但係如果你哋網友覺得係真係想聽，繼續想聽我哋一啲嘅光明卡嘅資料，因為頭先都講過啦，有一啲 edition 百幾張，有啲 edition 200多張。如果真係想聽嘅，留個言俾我哋，然後之後我哋再睇睇究竟我哋喺邊一集再去再講。咁係咯，睇下大家俾多啲一啲更加新嘅、更加
劲嘅料俾大家咯，咁样。嗯 ，OK， 好，咁、今集就系咁多。咦，你好似好赶咁。OK， 好，时间真系到啦。OK，Thank you， 再见，拜拜。